11月27號夜3點20分，今日感恩節，美國冇股市，我就同大家做呢一條片，講一個炒股嘅 program。炒啊，注意 keyword 係炒，唔係投資，係賭博。咁我都會教人賭博嘅咩？更正，我唔係教你賭博，我係講一個數學概念，我係測試咗相當時間，係覺得係有利可圖，係適合有少部分嘅人去中意動作，中意炒股，中意嗰種咁嘅緊張嘅局勢，俾啲多巴胺你。我唔係推廣你去炒股，只不過呢係將一啲用數學計算過嘅炒股方式，而係取勝率相當高嘅，係用數學嘅方法呈現出嚟，同埋係可以實踐嘅。唔講咁多嘢啦，首先同大家講下呢一個 Excel， 呢個 Excel 嘅表係來自阿斯特克網站，每一日未開市之前或者收咗市之後，都俾出20隻異動股，即係升幅最大嗰20隻。佢喺邊度嘅呢？佢喺阿斯特克網站，阿斯特克網站嘅頭版最尾嗰部分，一路落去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活躍股票。活躍股票，你走入去撳嗰個箭嘴，你就會見到有啲20大成交額、20大成交量、20大升幅。集中注意呢一個20大升幅。20大升幅裏邊呢，佢將當日升得最多嘅所謂異動股，俾一個20隻嘅頭嗰20隻你。咁呢一個表呢，係有得免費下載嘅。咁但係而家大家要注意啲時間性咯嚇。舉例，你今日係27號，喺27號未開市之前，呢個表已經存在㗎啦。即係話咧，呢個表係26號嘅收市價嚟嘅。咁而家呢個情況已經係23點啦，咁呢個表呢，就代表住今日嘅收市價嚟嘅，唔知明唔明呢？所以如果你要操作嘅話呢，應該喺開市之前1個鐘頭起碼，你就下載呢一個表格，佢係長期存在嘅。一開咗市呢，啲數字就變㗎啦，就唔係呢一紮股㗎啦，一路喺度滾動式咁去更新嘅。咁我呢，就下載咗今朝頭早未開市之前，大約係時間係7點鐘咁上下啦，我就下載咗一個數據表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炒呢，就係炒呢一紮，不過要做啲篩選。我呢，寫咗啲代碼，首先我係要 import pandas， 然後嗰個下載翻嚟嘅數據表呢，係喺 download 呢個 folder 裏邊，叫做咁有個 day， 呢個 day 係今朝頭早7點鐘 download 咗呢個落嚟。咁然後呢，我就要將股票嘅代號呢，將佢開頭個0字呢整走佢，開頭一個 digit 整走佢。個原因就係 Y Finance 嗰啲數據呢係要4個 digit， 唔係要5個 digit。所以如果你唔做呢一個步驟呢，你就攞唔到料嘅。好啦，咁我呢就做一個代號，佢呢個叫代號啊，代號。我就俾一個名稱叫做 ticker， 就要將第一個 digit 整走佢。咁然後呢，就我要揀啲成交量起碼都要100萬，或者成交量係1000萬級嗰啲我先做嘅。點解呢？如果你買咗落去，聽日平倉嘅時候賣唔出，咁啊好蝕張㗎喎。你炒股賣唔出，冇晒優勢啦已經啊！就算你有數學咧，都喺個市場上已經冇優勢啦，賣唔出嘅。一定要揀啲交投量，唔係額嚇，交投量係起碼100萬股或者1000萬股級嗰啲，幾十萬股我都唔覺得係夠嚇，即係起碼都要過百萬。另外咧，股權嗰啲唔要整走佢，咁呢啲代碼擺晒喺度啦嚇。咁呢啲係例題。我喺個網上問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就係攞落嚟呢度，然後就將佢 modify 用咗呢一格先。好啦，呢一格咧好快啊！再做一次啊 ，key output， 我而家數啊1，我第3下我就撳呢個啊，1、2、3，咁好快走咗出嚟啊！咁咧就會見到有一紮股，有啲已經俾我篩走咗噶啦。呢啲成交量起碼1000萬、100萬、1000萬、100萬，起碼都有翻咁嘅級數，同埋冇咗啲股權。股權嗰啲係俾你供股啊，好快就冇效啊，買都冇用啊，冇得炒啊嗰啲啊，唔好炒嗰啲，炒啲起碼成交量，你就唔好理呢啲收益率幾多啦，因為你係炒股，唔係去投資炒嘅啫嚇。我會唔會炒啊？我冇炒嘅，我係喺數學上面炒嘅，即係等於啲人有時問我你識唔識打高爾夫球啊？我唔識，我喺遊戲機嗰度都識，即係咁樣啊，我就係咁樣答嘅。咁咧，然後咧，我哋要做一個 ticker list。
呢個好容易啦，呢個 ticker list 即係喺依度呢個 ticker 我俾咗佢啦，整走咗一個 digit， 整一個 ticker list 出嚟。咁首先咧我就 download 一隻，舉例我次次都用2800嚟 down 2日，然後整走啲 data 嘅。個目標咧就係唔使自己打個 column name， 我 download 一個出嚟 ，download 一個去 Y-Finance 嗰度 download 就2800入嚟，然後整走個2800，咁咧就係變咗一個空殼，已經有晒啲 column name， 唔使我自己打啦咁樣，我就咁做。咁然後咧就做一個 loop 啦，即係如果喺 ticker list 裏邊嘅股 download 2日落嚟，嗱2日嘅意思即係夜6號到夜7號嘅收市，因為我今朝下載嘅數據咧係代表咗26號嘅數據，而家已經收定市啦，晚上啦，而家嘅數據咧係代表咗27號嘅收市價，咁你先有得計嘅，先有得計輸贏嘅，咁然後就做啦嚇，download 2日，咁然後咧就計一個叫做輸贏。係用個收市價嘅 difference， 個 difference 咧就係自己幫你計嘅，即係你係今日減琴日，如果輸錢就負數，贏錢就正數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就做呢一格，就方便教書嘅啫。其實可以一路由頭做到尾都得嘅。咁打咗落嚟啦。咁咧喺呢度咧輸贏呢一個 column 裏邊咧，你睇到呢個冇輸贏，呢個輸錢，呢個輸錢，呢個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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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啊嚇。咁而家就計一計佢啦。賺股就係呢個大過0加晒佢，蝕股咧就係 win loss 細過0深咗佢，深即係加晒佢。咁然後咧就係我就將今日即係夜7號呢一啲咧就整走佢，然後咧就將個呢個 close 咧就加埋去，即係代表咗個本金。咁個結果咧就係點咧？總共賺到錢嘅股票係7隻，蝕本嘅係2隻。賺嘅額度，如果你每一個 number 買1股嘅話，你係賺咗 1.13 蚊買一股啊， 1.13 蚊。個本金你落咗20蚊，係超過5%嘅呢個啊，我測試咗好多日噶啦，都相當容易操作嘅。操作嘅方法就係今日收市之前下載個 Excel 買股，聽日收市之前平倉，就係做呢樣嘢。你可以俾伙計做，你可以喺個炒房嗰度揾一個小朋友係你同我做呢個 project， 最多每日投10萬蚊，咁你要注意咯喎，注碼點樣控制呢？你要隻股投落去都係差，都係要最好就 equal。譬如你買1蚊呢個，你就要買1蚊呢個，就要再買1蚊呢個。咁咧即係話咧，如果你遇到啲細價啲嘅股，你就要買多啲嘅；遇到啲大價啲嘅股咧，你就買少啲嘅。務求達到每一隻都係平均注碼，呢個有相當即係要有啲相當難度嘅。即係特別喺香港要一攞咁買嘅，即係唔可以買碎股嘅。美股就幾好啊，美股你可以買2股又得，3股又得，你可以諗下。但係數學上操作起上嚟都係可以嘅。如果你諗下，譬如我起買啲最平嗰啲，呢個要買1萬股，2毫子嗰啲股咧，2-3毫子咧，你可以買1000股，即係咁樣啊。嗰個本錢咧，如果你每樣買1股就20蚊。每樣買1股即係咩咧？即係譬如呢個你出4毫4子，呢個買3毫9子，係咁樣嚇，如此類推，咁咧你就可以好穩定咁樣有5% 嘅收入。首先再重申一次，我唔係教人賭股，只不過用數學方法去開創一個炒股嘅程式出嚟，而且係唔難操作，本錢亦都好低嘅。清除咗嘅數學係即係嗰啲 database 係啲咩咧？係26號嘅收市價，計算成本就係計呢個嘅 summation， 即係呢個加埋去計輸贏咧就係 win loss 呢個加埋去，負數就係蝕本，正數就係賺錢嘅股票。以26號嘅數據嚟講，夜7號平倉有7隻係賺嘅，2隻係蝕嘅。今日條片講到呢度，我會將個代碼分享嘅。